麻煩交出電話。莊小姐，好少帶朋友上嚟噃，點稱呼啊？張天明。今次好彩得張 Sir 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去咗邊。歡迎你，張 Sir。老闆，老闆，老闆，同你介紹張天明，西九重案高級督察，上緊位，手上面好多 case。老闆你好，有幾份嘢我跟緊，希望幫到手。張 Sir， 你係咪好似有位朋友喺出邊啊？不如叫埋佢一齊入嚟傾啊！咩事啊？你入邊位朋友想請你入去。呢位邊位啊，張 Sir？ 不如你介紹下。劉 Sir 會唔會有危險？俾啲時間佢，佢實測得掂啦。佢係我上司，我唔知點解佢會跟埋嚟。不如等我自己講兩句啊！上次拍賣會之後，我哋警方有晒所有證據，破解晒電腦，但係唔知點解無啦啦電腦出晒亂碼，呢個莊小姐走甩咗。跟住我就開始懷疑呢條友仔，跟住我就跟住佢。不過估都估唔到，今日俾我嚟到呢度。喺我退休前可以認識到咁多大人物，你知唔知我幾咁興奮？論官階，我3粒花，佢算係啲乜嘢？論經驗，論人脈，你有咩？佢點頂阿葉 Sir 個位啊？佢呢啲二打六邊有資格埋台啊？你哋不如考慮下我。原來你賣緊廣告，咁呢位阿 Sir 咁啊點稱呼你啦？劉偉濤，劉 Sir， 不如咁啊，飲杯酒先。喂，冇信號嘅，係咪我哋問題？等我 check 下，check 過唔係我哋問題喎。我攞一嚿啊，你望住。再 check 下。所有人注意，喺 Road 2發現陳法醫架車，多得車喺後座暈咗，但係唔見陳法醫。收到，你幫我睇住。好，神區跟我行。咁多年嚟咧，我有一種隱疾，就係選擇困難症。我好怕揀嘢，但係你兩位都係精英，我咧就只能要一個。你叫我點揀？唉，快仔，點啊？多啲抽條頸有針孔。媽咪，點解 Doctor Chow 喺度嘅？陳法醫咧？我諗我哋中咗計。不如咁啊，你兩位幫我決定，睇下邊個可以打動我。
咗咁多年，我仍然會發夢，真係都好大火，好大煙。我全身都着晒火，我差啲冇命。1990年嘅警訊大火奪去咗無數人嘅性命同埋家園。做乜閂埋門啊？我呢間風水屋嚟㗎，唔可以隨隨便便俾人入嚟嘅。喂！我唔令到你開門先死人㗎！嗱，你咧就當乜都睇唔到，以後跟我榮華富貴享之不盡。老實點啊？老實講下其實蘇有時嘅罪證我哋得咗啦。
醫生點啊？盡晒力㗎啦。就算你打死佢，老實都唔會翻生㗎。蘇大少未死啊！佢本來要踎喺世監啊！你放女街坊，累死埋兄弟啊！是，擺手啊！出！麻煩晒。有咩可以幫到手㗎？佢知道桑達士未死，乜都唔肯講。俾我試下。媽咪，冇事，放心。行啦。有個人想見你。對唔住，我今日唔係以警方顧問身份嚟嘅，我以你太太身份過嚟。我哋一齊咁耐，有咁多秘密，原來我係唔知㗎。發生咁大件事，我都幫你唔到，我覺得我有責任。老公啊，有乜應承我？由而家開始，你唔好再有秘密，你坦白同我講好嗎？我哋一齊面對啊！我想知道佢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？佢哋點識嘅？點解會合謀殺人？你係咪麥志雄嘅補習老師啊？你係點樣識㗎？點解合謀殺人啊？人嘅緣分嘅嘢真係好奇妙。我識麥志雄嗰日，就係佢想自殺嗰日。當時我經過公園，發現麥志雄寫緊遺書，我就同佢講：如果有勇氣自殺，不如做啲更有意義嘅嘢。我唔單止救返佢條命，仲知佢喺學校成日俾人恰，亦都因為認知障礙，功課完全跟唔上，覺得做人好絕望，所以我免費幫佢補習。
因為佢其實佢係問緊你個 AC，咁佢呢度都話俾你聽，你 AB 大 A，B，DIA。我仲帶咗佢去我間大學參觀，喺佢心目中，我就係呢個世界唯一關心佢嘅人。老師，我真係可以喺度讀書咩？佢對麥志雄咁好，你有咩目的？係咪一早想利用佢？我係真心想幫佢，可能因為佢嘅經歷同我相似啩，都係俾呢個世界遺忘咗嘅人。佢出世，阿媽就嫌佢黑死個老豆；我出世，老豆就拋棄咗頭家，要我一個人負擔。連阿媽最後嘅醫藥費都要我打劫打返嚟。既然你咁憎你老豆，一定唔係為父報仇㗎啦。點解殺咁多人？你將啲骨灰倒晒喺廁所，你係咪好憎你阿爸？咁多年嚟，我不斷咁提醒自己，冇嘢比家庭更重要。今日你嚟背叛我，你同何兆永一樣。當年我去景順大廈，想我阿爸去見我阿媽最後一面，點知俾佢同佢個女人趕走咗。當時我真係好想佢死。阿媽佢就嚟唔得啦，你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去睇佢最後一面啊？同你老母一樣咁煩，唔好阻住我啦！喂，我求下你啦，嚇，好唔好啊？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？得啦，我會啊，我會啦，嚇我會㗎啦！你即係幾時啫？我當日探你老母啊！對唔住，冇事啦。原來當年係阿媽出軌在先，佢仲激阿爸，話我唔係佢親生嘅。阿爸好嬲咁樣離開咗屋企，走咗去賭錢玩女人。到阿媽臨走，阿爸終於原諒咗阿媽。佢仲因為一直誤會我唔係佢親生而同我道歉。難得阿爸終於同我好返，點知佢嗰晚返景順大廈就無端端俾大火燒死咗。阿媽受唔住打擊，冇幾耐都走埋。嗰晚我仲以為佢有返個家，同一晚嗰場大火真係燒毀咗好多個家。你係幾時開始計劃殺人？點解麥志雄會幫你？仲有聲，直頭啦。嗰晚去醫院探完阿媽，我送阿爸返景順大廈。走嗰陣，我見到有個男人鬼鬼祟祟推住幾桶火水嚟到。邊個？要緊手足爽手啲啦！個男人同個看更打咗個眼色，之後個看更就開咗門放佢上樓。當時我冇懷疑係啲咩啦，後尾有大火燒死咗39條人命，包括我阿爸。點知大火案調查報告竟然話只係一場意外，冇人需要負責。我覺得好有懷疑，所以寫一封匿名信，將我見到嘅都通知重案組，提醒佢哋可能有人縱火，一定要查落去。但係點知班警察完全冇動作，件事就咁不了了之。我唔可以俾呢班殺人兇手逍遙法外。既然法律對付唔到佢哋，咁唯有我自己嚟啦。當時我哋冇收到匿名信，應該俾葉 Sir 截咗。後來我查到嗰晚打眼色個男人叫黑鬼添，我仲想知道牽涉咗啲咩人，所以跟蹤黑鬼添。飲啊！班死窮鬼啊！一早咁賣樓，唔使我哋出手啦。哇！冇諗咁大火啊，算佢哋唔好彩咯。
火燒旺地。多謝晒。係嘅，大佬。一齊發財，合作愉快。呢單案背後原來牽涉到咁龐大嘅集團，呢班人通通都要死。好客氣啊！食啊食啊食啊！我諗住用唔同嘅方法殺死呢班人咋，不過一個人又好難做到。麥志雄佢咁崇拜我，絕對唔會出賣我。佢係我最好嘅助手。我諗到運用自己嘅醫學知識，先用麻醉針整暈佢哋，再佈局成唔同嘅死法，誤導警察。其實麥志雄係一個好可憐嘅人，佢俾社會迫害同埋欺凌，佢冇地方發泄，所以幫你殺人。佢唔止幫我，佢都幫咗佢自己，殺咗佢自己想殺嘅人。邊個？你抽起佢，揾佢條頸，喺佢條頸呢度打落去，咁多就夠啦。喉嚨快，唔好拖刀。你知唔知用咩嘢最好嘅方法去對付欺負你嘅人？先下手為強。咁張強呢？張強死嗰陣，麥志雄係有不在場證據，究竟係邊個殺佢？我本嚟嘅計劃只係要殺死合謀縱火嗰班人，點知嗰晚翻去睇新聞，張強喺貨船大火，話佢救咗10幾個人，港督仲頒勳銜俾佢。我仲記得獨立調查委員會開記者會，口口聲聲話個大火係意外，佢身為消防隊目，佢應該係最清楚嘅，但係佢講大話，所以我好嬲，就跟蹤佢。等陣啊！爸爸，我要。得啦，媽咪要芝麻湯圓，你要芒好啲嘛？快翻！我見佢一個人走入冷巷，連個天都俾機會我。我嚟唔切通知麥志雄，唯有自己出手。我唔係無辜嘅，你俾機你殺咗我，你殺咗我老豆啊！佢的確係擘大眼講大話。總之，邊個有份造成呢個慘案嘅，都要付出代價。我要出去先，你哋出嚟，等我嚟。仆街！我要出去先。93年，你殺咗幾個人之後就停手，
隔幾年之後殺鄧宏發，然後再等20幾年先殺馬福榮同埋石達志。點解？因為你咯。當年我就係約咗麥志雄喺下水道商量點樣殺鄧宏發，但係突然之間你出現。警察！咁麥志雄有邊個刀疤點嚟嘅？佢話差佬一直以為佢係真兇，如果發現佢個腰冇刀傷嘅話，咪會覺得有另外一個人咯。所以佢自己戒傷自己，攞嚟掩護我。依家啲警察盯得咁緊，如果佢哋知道你條腰冇傷，我哋會前功盡廢。可惜麥志雄之後因為想殺佢家姐，配咗入小蘭。我冇咗呢個幫手，而鄧宏發亦都加強咗佢身邊嘅保安，24小時有保鏢跟身。既然落唔到手，唯有避一避風頭，用讀書做理由飛咗去加拿大。之後我有打算放低以前嘅事，過啲簡單嘅生活。但係有啲嘢整定嘅，如果我96年冇返香港，或者個結局唔會一樣。老公啊，我哋咩方法都試過晒，可能係個天唔俾我哋有下一代。咁我可以領養㗎，冇所謂㗎。本來我以為自己可以放低，但係見到鄧宏發呢個人渣，壞事做盡，偏偏過得咁風光，仲要俾全世界讚佢係大慈善家，我一定唔可以放過佢。鄧宏發知道自己做得陰質嘢多，飢餓報應，佢想用眾生機嚟趨吉避凶。杜生，你嚟咗啦！你需要嘅嘢準備好晒㗎啦，係咪依家即刻做祭祀啊？杜生，你要個衣包喺度啦。我估唔到想殺鄧宏發嘅人唔淨止我，仲有葉成，但係佢落唔到手，我亦都唔可以錯失呢個機會。麥志雄佢同我講過，佢住喺青山嘅時候識咗個院友，佢係景順大廈嘅業主。佢俾馬福榮同嚴華打到佢痴痴呆呆，就係因為佢唔肯賣樓。原來馬福榮同嚴華係同黨，呢班人渣害嘅人點止喺火災遇難嘅人咁少啊！後嚟，麥志雄利用出去拜祭阿媽嘅機會，偷走出去繼續幫我報仇。跟住你就用返25年前嘅手法，用麻醉針整暈馬福榮，將現場佈置成手機漏電嘅意外。你再喺驗屍報告嗰度造假，推前馬福榮嘅死亡時間，為麥志雄製造不在場證據，誤導我哋嘅調查方向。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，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。我想問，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？照咁樣推斷咧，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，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，係12點鐘之後。嗰陣你冇完全懷疑我就 keep 住叫麥志雄同你聯絡，喺你身上面攞料。最後俾我揾到一個關鍵嘅人，就係石達志。
佢頸側位置有針孔，所以我唔排除係有人攞針管喺佢頸度注射咗麻醉藥。針孔又係麥志雄。地下錢莊單嘢你衰咗，揼死我可能係你。我裝件衫先。你老細要滅你口，你仲幫佢隱瞞？話俾我知佢係邊個？點解你要逼麥志雄自殺？我冇逼佢，係佢甘願還翻條命俾我。我條命係老師嘅，你要我做咩我都會做。如果你覺得我條命係有用嘅話，你都可以攞去。只要麥志雄見到支筆，就會明白我嘅意思。志雄嘅犧牲係冇白費，佢一死，你哋單 case 就 close file。桑達士班人即刻放低咗戒心，等我有機會落手。我查到桑達士老婆幅畫會喺畫展度展出，但係我唔肯定桑達士會唔會返香港，所以我就由莊曉華入手，綁架佢，逼佢引桑達士返香港。我要一把火燒死呢班人渣，我要佢哋親身感受一下當年警訊大火死者嘅痛苦。你係咪諗住殺晒班人就大佢值？唯一嘅目的只有報仇，正唔正義，留待呢個世人點樣判斷我。你連無辜嘅人都燒死埋，咁代表正義咩？你同你口中嘅人渣有咩分別？個分別就係無辜嘅人死，我都唔想㗎。不過有時要達到目的，係會有啲犧牲。咁即係代表你可以不斷咁殺人啦？你連海晴都利用，你有冇當過佢係你個女人？我同你講，海晴出世嘅時候，我答應我自己，我不斷咁破案，就係唔想個女喺個烏煙瘴氣嘅世界度長大。咁我咪同你一樣，都係想呢個世界變得更美好。阿爸，我終於捉到殺你嘅兇手啦！但我要拉嘅唔止陳法醫一個。我記得你講過，有人見到嘅時候要做個好人。冇人見到嘅時候，更加要做個好人。本港消息：今年3月，一艘貨船發生3級大火，消防隊目張強帶領隊員上船救人，被爆炸產生嘅熱浪灼傷，但佢依然衝入火場，成功救出12名船員。今日政府向佢頒發嘉許狀，表揚佢英勇嘅行為。阿仔，你睇下，爸爸幾威水啊！政府都頒獎俾佢啊！我大個都要做消防員。我要攞獎。好啊！傻豬嚟嘅天明，做消防員唔係為咗上頭攞獎㗎，係要為咗救人。你知唔知啊？有人見到你嘅時候咧，你要做個好人，
冇人見到你嘅時候咧，更加要做個好人。大家會點啊？劉 Sir 咁好嘅警察，點解佢要死啊？點解啊？我而家要點做啊？其實我呢幾日一路喺度諗，自己點解要做警察？一路以嚟，我係相信，我係保護緊我屋企人，保護緊其他人嘅屋企人，為咗揾殺我阿爸嘅真兇。我一直都覺得唔係我揀咗做警察，而係警察揀咗我。我以為我係遺傳爹哋嘅基因。我仲記得我爹哋同我講過，佢做法醫係為咗幫助嗰啲無辜嘅人伸張正義。真係冇諗過。原來呢一切都係佢做㗎。對唔住，張 Sir。唔關你事。到我呢一刻，我都唔知究竟要點樣行落去啊！冇錯，我哋係揾到桑達士嘅罪證，但係代價係咁高，真係需要咁咩？或者呢個就係我哋做警察需要面對嘅嘢，好多嘢我哋都控制唔到。停手啊！停手啊！警察！停手啊！真入到嘅，劉偉東。其實喂！要走！要走！上返嚟啦！跟親我都傻噶，你就夠晒啦！以前你阿頭講你大聲，但係今日喺呢一度，你係最靚嗰個。麻煩你忍一忍。而家我叫你 close file。而家你 close file，同埋要用真正嘅兇手需要法外。你由93年翻到嚟18年，我鋪都撐你。但係呢一次我幫你唔到，我驚你會死嘅。葉 Sir， 你查案真係好癲好盡。我諗我用咗過去嗰20幾年學咗你30，不過夠用啦。俾我碌下都碌到個總督察翻嚟，總算接到你班。個 hard disk 裝咗 self-destruct system， 如果我哋強行破解，佢會自動銷毀裡面所有資料。而家唯一嘅辦法就只有 hard disk 個主人講出個密碼。明白，唔該你明。桑達士而家咩情況？條友喺醫院一醒翻就報警，話自己俾人放火謀殺，有啲重要嘅財物俾人搶走咗。
仲要俾佢彈翻轉頭。明知佢係幕後揸莊，但係偏偏咬佢唔入。唔止呢度，佢仲話自己生命受到嚴重威脅，要求警方貼身保護，直至到佢離開香港。佢唔單止想利用我哋保護佢，仲想誤導街外人，等人以為佢係受害者。無論點樣，我哋一定唔可以放過佢。我哋 G 科嘅伙計24小時會保護你，有咩需要出聲，我哋一定會盡力配合。Very nice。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就啱。張 Sir， 冇問題。OK。我風水師傅話咧，我啲生意一定要長紅燈吹旺。而家我陣冇咗，咁不如喺度整翻個。唔該。我幾時都話咧，香港警隊係全世界最好嘅警隊。Thank you。好多賣電視機頂盒嘅黑碟，個盒真嘅，個盒係假嘅。我哋係咪可以用呢個方法啊？你即係話，我哋換個 hard disk 入去，等我以為係真嘅，再引佢輸入真嘅密碼。係。勾到，佢準備入 password。開真嗰個。點啊？個 password 假嘅，所有 data 自動銷毀緊。仲有冇其他辦法啊？海靜，個密碼係假㗎，喺 hard disk 入面啲罪證全部銷毀晒。唔該。幾位阿 Sir？ 咦？做乜大家個樣好似好唔舒服咁嘅？你唔舒服多啲，你咁樣同我哋玩法，跌幾多個億啊？散錢嚟嘅啫，我咪當做慈善咯。啊，做完慈善嘅人咧，心情開朗咗，突然間有啲肚餓添。啊，幾位阿 Sir， 介唔介意幫我買個下午茶？食啲咩好咧？我要咧大亨樓吉品包，南非嗰隻。我仲要一碗咧芝麻糊，可以養顏。啊，喂，你哋都嗌啊！預埋你哋啊！
有冇搞錯啊？食餐飯9300，一定係污糟錢。張 Sir， 我去買水，你要咩？我知咪水啊？我去攞。之前買㗎，諗住單 case 完咗送俾你。你點解要送俾我？我諗住唔係水先生，我送俾你。之後多啲出嚟聽 Beyond。哦，好啊，揾日啦。多謝。媽咪。媽咪，點解你喺度嘅？買套我買俾爹哋嘅。媽咪，咁樣唔啱規矩。我知道，但呢間餐廳爹哋好中意食㗎。原本訂咗張台同佢慶祝生日，但而家冇乜機會，所以想買啲外賣表示到我嘅心意。對唔住，媽咪，真係唔可以咁做。我知道，但有可能今次最後一次，我以後都見佢唔到，不如幫我俾佢啊，當表達我個心意好嘛？媽咪，我都唔可以拎俾爹哋㗎。但係佢要冇機會再食，我都見佢唔到㗎啦。對唔住啊，媽咪。唔緊要。我就唱。唔該晒你，我唔使去做嘢啦，小心啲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哋個外賣咧。哦，喺嗰度啊。唔該。個外賣係媽咪買俾你嘅，但照規矩，我唔可以攞俾你食。佢自己買，佢仲有講啲咩？啱啱我幫桑達士買外賣，喺餐廳門口撞到媽咪。媽咪話佢原本 book 咗台同你慶祝生日，但係以後應該冇機會。我只係想俾你知道。媽咪好關心你，我知道。我頭先咪好似講過話請幾位阿 Sir 食㗎，你哋冇嗌啊？真係唔想面啊！我好似係叫芝麻糊啊，點解白色嘅？杏仁茶嚟嘅喎，點做嘢嘅你哋？喂，係咪有唔妥？冇，係頭先同海晴去餐廳買外賣嘅時候，撞到多德昌。咁啱佢想買外賣俾陳法醫，見到我同海晴，咪同海晴送過去咯。喂，做咩？喂，call 埋車。Yes sir。
突發消息，著名大慈善家桑達士爵士喺接受警方保護期間，食物懷疑遭人落毒，隨即送院進行搶救，情況危殆。一大批桑達士慈善基金會嘅受惠者集結喺醫院門外等候消息。發言人強力譴責警方嚴重失職，要求警方立即交代事件，是否有警員需要問責處分。OK， 知道，唔該晒。桑達士點啊？入咗 ICU， 唔知係咪倒過今晚？個天千祈唔好俾佢咁早死，等佢慢慢傻。餐廳嗰邊咧 check 過晒樓面同埋廚房嘅人，冇可疑。餐廳有5部 CCTV， 全部 check 過晒，冇料到。放外賣個位係盲點，影唔到啲人攞外賣，唔排除有人喺嗰個位落毒。不過我抄晒附近鋪頭嘅 CCTV 翻嚟，睇下會唔會有呢度。好，大家做嘢。Yes sir。你好，警察，我哋想 check 下最近嘅訂台記錄。哦，好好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訂台記錄。唔該晒。媽咪嗰日根本就冇訂台。咁即係話根本唔係撞到，佢係故意跟蹤我哋。多多秋又會咁冒險，唔驚俾 CCTV 影到喎。仲有啊，好彩啲伙計冇食啲外賣啊，如果唔係一定出事。打俾多多秋，一定要揾到佢。姚 Sir， 天明啊，附近鋪頭嘅 CCTV 查唔到嘢，你哋嗰邊有冇料到？多多秋有古古位，繼續幹料。唔聽電話。婆婆，等一日等咗28年，你要安息啦。喂，佢瞓咗覺，咩事啊？睇實佢，如果佢出去，第一時間 call 我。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？照我說話做啊，保持聯絡。老公，終於可以等到今日。阿姨，你今晚唔好去。點解啊？啲警察一定會佈晒陣，就算今晚我哋搞得掂桑達士，我哋都未必走得甩。我唔想你有事。我都唔想你有事啊！咁多年我做咩都一齊㗎？你有冇諗住抌低我？
有冇料到？咩線索都冇，完全都睇唔出媽咪同桑達士有咩關係。新聞已經報晒桑達士嘅情況。如果 Dr. Chow 真係兇手，佢下一步會點做？帶我哋去佢 office 睇下。好。海晴。喂，迷你倉租金調整，住咁大間屋，仲要租迷你倉？我從來冇聽媽咪提過。冇時間啦，我去 office，你哋去迷你倉。我陪你去。放心，我自己得㗎啦。你真係 OK？我相信我媽咪應該唔會傷害我嘅。小心啲。媽咪，你喺邊啊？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好擔心你啊！覆返我電話啊！喂，媽咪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好擔心你啊！海晴，我估你哋而家真係揾緊我，我可以將所有嘢都講晒俾你知。不過你要應承我，你一個人嚟。如果唔係，你以後都見唔到我。好，媽咪，我應承你。你喺邊度？好多狼都生我，繼續抄啊！有料到。周儀睇咁熟嘅，佢係警訊大科案其中一個死者啊！媽咪，我知道好多嘢想問我，我今日會將所有嘢都話晒俾你聽。我好似冇同你講過我細個嘅嘢，係咪啊？今日叫你嚟，係想話俾你聽，呢個係我婆婆。我細個時候同爹哋媽咪同埋婆婆一家四口移民咗喺加拿大，我哋生活得好開心。但有一日，我爹哋媽咪跳樓自殺，因為股災，我哋破晒產，冇晒錢，所以我同婆婆就返嚟香港。係咪中意啊？係啊。污糟咗啲，翻去補下佢，洗乾淨俾你玩啊！好啊，多謝婆婆，婆婆好犀利啊！傻豬！我幫你推啊。好乖。翻去咧洗下佢，補咗佢咧就好好玩啦。好啊。好啦，得啦，去玩啦，食飯。哇！係啊，執埋啲嘢出嚟啦。阿婆，好生意啊！哎呀，都未發市，
前2日咪俾咗你咯。唔俾啊嘛！哎呀，你做乜嘢？你做乜嘢？你見我點樣？哎呀，報警！報警！哎呀，你做乜打我先啊？你做乜唔好打我先啊？你哎呀嚇！你冇報警啊！報警啊嚇！報警啊！知唔知我婆婆點死㗎？唔係意外，係一場火警。我婆婆去景順大廈探佢嘅朋友，就咁燒死咗。我唔明點解個天咁樣對我，我唯一個親人都冇埋。喂，利舞台唔係91年人拆咗咩？即係話陳法醫講大話啦，佢同 Dr. Chow 唔係加拿大識㗎，91年前喺香港已經識㗎。再睇呢張財寶型。即係 Dr. Chow 咗嗰個名。財寶型何慶財都係死者家屬嘅，改名換姓，為咗報仇。